觀眾朋友會開心啦。當我哋將唔同嘅部件咧成功地用混合膠或者超能膠黏合咗之後咧，嚟家呢個已經有一個胸甲嘅雛形，係前胸甲嘅 chest 嘅前面咯。咁我特登都中間刮咗個窿咧，將來稍後會再講俾你聽點樣裝埋 Iron Man 嘅最勁嗰個 LED 嘅心口。咁喺呢個時候你發覺咧，當佢黐咗之後咧，其實個形狀有㗎啦。咁就最緊要呢個動作就呢個時候望住我哋自己屋企塊鏡。再根據你自己嘅身形看一看 fit 唔 fit。咁如果呢個時間萬一真係唔 fit 嘅話咧，其實唔緊要，我哋仲可以再加闊、收短，或者甚至個形狀都仲可以再 cut。因為呢個時候全部都仲係雛形，咁有咗第一、二、三浸去底。個面有嘅啫，定未 work 嘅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如果當我哋發覺，身形已經 fit 咗自己身材嘞噃，咁我哋就最緊要動作啦，就真係最後，我哋喺面嘅時候咧，就係噴咗我哋要愛嗰種顏色嘅面油。譬如舉個例，今次 Iron Man 我哋做一套傳統嘅 Mark 7啦，係紅色為主，金色為次。咁我哋會揾到一隻接近紅色嘅油，再噴完之後咧。最緊要記住，千祈唔好心急。每一次噴油噴一薄薄嘅一浸，等佢乾咗1個鐘頭以上，先至好噴第二浸。如果你太心急嘅話咧，就全部個面會好多嗰啲油嘅痕啊，或者流眼水嗰啲唔好嘅現象會發生㗎啦。好多謝先。